旺角，旺角，經開旺角嘅朋友可以一試呢間火鍋店，一人餐59蚊，加埋一都係60幾蚊。咁可能食個 lunch 都喺旺角都差不多啦。咁白飯、淮沙麵任食。咁佢話食到飽嘅就只係呢兩樣任食。旺角嚟咗呢間，想試下呢個套餐。一入到嚟有隻好開心嘅羊，我想介紹嘅呢係因為佢有個電梯，咁呢上完之後呢，如果推車嘅朋友呢，呢度又可以咁樣有斜台，轉左呢，佢又有另外一個斜台喎。然後呢，再轉彎嘅時候呢，佢再有車台開，所以呢，推車嘅朋友真係唔使擔心嚟呢度。同埋啲台呢都闊落嘅，呢個係2人台，咁我哋都係坐2人台。呢度呢，就話唔使點醬喎，聲稱咁呢。頭先用咗佢張紙巾咧，都幾好質地啊！同埋佢呢個咧係牙籤嚟㗎，我覺得幾好喎。佢呢個牙籤，陣間用嗱，咁問咗佢攞個紙本嘅，咁咧就係食呢啲啦。咁再睇下先。咁要兩個呢個1人餐2份。咁湯底係咪養生肉湯喎？一個㗎。係啊，你可以揀鴛鴦，要加10蚊。哦，唔使依啲。睇難食㗎啦。咁兩個啦，係啦。咁肉類就係蒜香雞柳啊嘛。係啊。咁就有一個6公格1份啦，記住1份啦。係。咁另外想加錢嘅，想要呢個12蚊嘅6月零肉卷。6月零肉卷。係啊。同埋風梅油。係。同埋呢個加18蚊嘅原切風梅油。好啊。唔該你。主食係要白飯啊，淮沙麵。而家要揀埋。米飯都我要。買淮沙麵。咁如果轉頭我再想加其他嘢都得㗎？可以嘅，可以嘅。好啊。喺呢度喎，原來有好多喎。上次睇一條片咧，佢話得幾樣嘅啫。最耐先。原質量。我就唔知落咩啦，會有少少啊，我都係少。唔好落咁多，今日冇隻球。偷偷地打開咗一個，原來係想整一啲喎。哇，有咁喎，打開唔得。我哋加錢嗰個6月0，即係咪6個月咧嘅羊肉卷125g，淮沙麵係咁嘅，嗰個白飯都幾精緻喎。同埋我想講佢呢個茶咧，好香啊嘛！佢有個茶包入邊啊，原來真係好香嗰個麥茶嗰個味。咁9公格佢俾咗1盤，但係每盤係2人嘅份量。咁雞我估佢都 book 埋咗，蔬菜都係。呢個就係風門牛。剛才咧，你幫我問個風梅油。係啊。但係唔係咪即係蒜香雞柳？係啊。9公格係咁。呢個雞羊好啦，擺好啦。講翻個湯底，頭先我飲咗一啖，真係好好飲，好藥膳。咁葱啊嗰啲佢都不吝嗇喎，都幾好。個湯底其實好多料嘅，不過我頭先咧
落咗啲豆腐落去啦，已經。加落一塊。咁因為佢個頭先個餐牌同點餐嗰個銀碼咧係唔一樣。咁佢話嗰張紙嗰個餐牌佢係加12蚊㗎嘛，封門口。佢而家最後係加24蚊咯。咁所以可能大家都係掃 QR code 落單，可能就穩陣啲。咁問翻個牛先，係咪呢一忽啊？你食啊？睇下咩味？味啊，好濃嘅味，好嫩滑。不過24蚊都好抵啦，咁樣一碟都真係唔使點醬都真係幾好味。佢哋係咁樣斟落個壺度㗎，然後再擺落嚟咯。唔該唔該。好，跟住6片嘅。頭先加完湯，啱啱加完湯，應該淥一陣就得㗎啦。都當然係羊味啦，但係唔係勁酥嘅嗰種咯，但係都新鮮啦，食出。我再 encore 咗一個淮山麵，佢真係主打唔點醬，佢好多卡位嘅其實。嗱呢邊咧幾張台佢都有條斜路咁樣上去。2樓唔知係咪晚市先開咧？而家佢係俾呢啲圍欄封住咗。咁上唔到嚟，又落唔到去。我想都係用呢個扶手梯，我落就 OK 好。我拍呢條片嘅原意呢，係因為見到呢都好似方便輪椅使用者，咁但係上到嚟呢，先知道呢原來有上冇落，感覺有少少美中不足。好啦，到淥雞咯。哦，原來佢下邊係鋪滿咗好多菜㗎。係咁而呢度係2個人嘅份量嘅雞啦咁。好，應該差唔多啦。好，睇下先。啲雞係好滑嘅，但係我覺得好重嘅雪藏味咯，我覺得。佢哋咧係主動咧問我哋使唔使加湯，咁啊幾貼心喎。好，打翻隻雞片先。好，大㗎都呢個。跟住咧，頭先喺蔬菜館嗰度咧，有啲好長一條條白色嘅，原來淥起咗之後咧，就係嗰啲好闊嗰啲粉咯，咁樣嘅。但係淥嚟淥去咧，淥咗好耐啦，其實佢都係咧白白地色喎，好似咁樣咯，仲係白白地色呢隻粉。好靚㗎，佢哋啲卡位都。
師傅串緊燒啊！走啦！入嚟，聽日星期六喎，有冇呢個？晏晝都有呢個59蚊啊！係啊，好啊好啊好啊！禮拜六日都有啊？哦，星期六要訂台啊？幾多點先開鋪啊？哦哦，如果輪椅嘅話咧，原來咧係有得上，但係都係用電梯上，但係就要落咯，冇得落咁係嘛？途經廣華醫院，咁啊影下啦，擴建中。